大家好，今日咧又同大家講一講我之前已經擁有嘅一部 PC 相機。大家好，今日咧我又同大家講一講啦，一部我之前已經擁有嘅 PC 相機唔係，其實係一部 Android 相機。不過你見到呢一個 Aya Neo 嘅標誌呢，你會以為佢係 Aya Neo 早期出嘅一啲 PC 相機都未定嘅。事實上呢，佢係一部 Aya Neo 剛剛開始出 Android 相機嘅時候就出嘅一部機。當年呢，佢出咗兩部機嘅，一部呢就高端啲，嗰部就 Pocket S 啦。咁呢一部呢，就係性能差少少嘅。不過我覺得呢一部雖然性能差啲，但係手感仲比呢個 Pocket S 要好啲嘅。呢一部就係 Aya Neo 嘅 Pocket Air 啦。嗱，呢部 Pocket Air 先講講佢嘅外形等等啦。其實我覺得咧，佢係 Android 版嘅呢一個Aya Neo Air 嚟嘅咁即係喺佢呢個 PC 相機嘅系列裏邊咧，曾經出過一啲5寸同6寸嘅版本。咁基本上嗰個外形設計咧，都係類似呢一部咁樣噶啦。嗱，咁想講講啦，呢一部咧，其實我係二手買翻嚟嘅。講一講佢嘅缺陷先啦。閒魚買嘅，其實佢已經係表達咗部機係有些少缺陷嘅，包括呢兩個位係裂開嘅，但係唔影響你使用啦。咁另外就佢話呢個係常見現象，不過我又唔知係唔係啦。咁另外呢部機呢，佢已經係入咗一個天馬系統俾我不過呢，由於我呢部機擺埋咗1年有多嘅時間啦，咁所以呢，到我最近開翻出嚟嘅時候呢，個天馬系統係唔 OK 嘅，即係意思就係佢本身將個天馬系統入咗入去，而佢將 SD 卡入邊呢，亦都已經係裝滿咗遊戲等等嘅230幾 GB 嘅一個遊戲啦，咁本身都冇問題嘅，玩到嘅。咁但係最近我攞翻部機出嚟再去入呢個天馬系統呢，佢就變咗重新開機。我唔知係個天馬系統同佢裏邊嘅系統撞咗定係點啦。反正呢，我之後會揾華強北新哥試下幫手呢，去安裝呢一個新嘅天馬系統，或者甚至乎係1秒天馬，咁再將佢裏邊嘅遊戲呢放翻入去咁因為已經將卡入邊有晒遊戲啦，睇下可唔可以做到啦。好啦，咁就而家呢，呢一個遊戲呢，就係喺小馬模擬器嗰度 download 嘅。咁最主要俾大家睇睇，如果佢玩某啲遊戲究竟算唔算順暢啦。sorry 太大聲。咁我覺得如果喺小馬裏邊都玩到呢我會俾車死咗，冇可能係咁快俾人哋開槍打死喎。應該係俾部車死咗，佢向前行部車，自己人嚟嘅部車。另外想講聲呢，玩呢隻 game 呢，開頭呢，佢入去呢，定係嗰個手掣呢，係設定得唔好嘅。果然係部車死我㗎，頭先根本唔係俾人打死嘅。咁想講講呢，佢呢兩粒掣呢係冇反應嘅，即係我瞄同埋開槍都係冇反應，淨係可以掟到嗰啲咩手榴彈嗰啲啦。咁我要自己設定翻一次呢，先至係可以。應該係佢本身自動對應嘅時候呢，出咗些少問題不過都可以嘅，係啦，可以接受嘅，即係自己教翻咯。我記得之前有另外一啲相機呢，都試過呢個情況嘅。好鬼暗啊！其實咧呢個係要較光少少先睇到啲敵人，同埋雖然話個手掣嘅手感都 OK 啦，但係咧我要瞄咧始終都係有啲困難嘅。我諗呢個位會安全啲嘅。頭先企起身，反正咧就玩呢隻遊戲順暢啦，呢隻係 V 嘅遊戲啦。咁其實如果你話喺小馬裏邊 V 嘅遊戲都玩到呢，算係咁噶啦。呢部機呢，就天璣1200嘅。好啦，我想出翻去先。雖則話性能唔強但係都叫做天璣嘅 CPU， 不過都玩到 V 啦。因為佢亦都冇出現呢。最近我有另外一個平板試過，就係玩呢隻遊戲甩色啊！即係甩色嘅意思係你玩得順暢，但係你望個畫面呢，有啲位呢係好明顯係出咗問題嘅。係啦，咁我相信頭先嗰隻玩到應該都算係性能上幾強啦咁方丈啲遊戲我就唔試啦。咁小馬呢，入邊嗰啲金庸群俠傳都有嘅，不過其實我有 3D 版嘅，我係一隻 USB 度之前問咗新哥攞咗個 3D 版，咁我就要自己入啦。不過呢啲唔重要啦反正就性能 OK 嘅，同埋佢呢部機呢，有一個特別之處想同大家講講啦。咁呢，
佢係可以入呢個 SD 卡啦。咁正常啦，頭先我都講，本身我買落嚟嘅時候就係人哋幫我入咗個天馬啊嘛。咁但係呢，我想講嘅另外一樣嘢呢，就係佢除咗 SD 卡呢，其實佢係可以放到 SIM 卡嘅，係啦，而且2張添啊。咁其實呢個亦都係咧少有地咧早期嘅掌機，我唔知而家最新嗰啲咧性能勁嗰啲係咪都有啦。但係早期嘅掌機咧，佢哋係興即係 Android 掌機係興好似手機咁可以俾你放 SIM 卡嘅。而家出嗰啲咧好似又冇乜啦，就算性能強嗰啲都冇啦，嚇性能較強都冇啦，唔係話性能即總之係好。我最近見係好少有再話可以放到 SIM 卡，咁呢個可以放 SIM 卡嘅。不過你話實際用途大唔大咧？咁其實我第一佢呢個唔可以講電話啦嚇。即係佢呢個一定唔可以講電話噶啦，咁但係就上網咯，係啊。如果你有啲係真係想隨時隨地上網玩遊戲嗰啲就 OK 咯，係啊。但係有冇咁大嘅需求呢？咁啊真係睇翻每個人啦嚇。因為之前咧有啲觀眾就問我話有冇啲掌機可以插到 SIM 卡可以上網，咁我話俾你知係有嘅啊。呢部就係應該呢部係24年定係23年尾啊？我 check 翻啦，呢部機係大概嗰個時間。不過我如果係閒魚入手，應該係年半多啲嘅時間啦，係啊，即係嗰個人都係玩咗一排就唔玩啦，係啦。咁當然呢部係缺陷機啦，但係個價錢都我記得都吸引嘅。我喺閒魚度買。咁同埋我想強調嘅就係咧，其實佢個手感啊，即係包括後邊呢個握感咧，其實佢對比起呢個 Pocket S 咧仲要好啲嘅，係啊。所以就如果唔計我而家嗰個天馬啦，我試俾大家睇個天馬係咩問題啊？我入天馬啦，譬如話，咁啊入去咧，咁啊撈啦，跟住就會彈出去啦，係啦，咁我就部機會重新開啦。咁應該係個天馬撞咗系統啦，因為我嘅理解，唔係張卡問題嘅，我相信。因為有啲人話咧，如果張卡太渣咧，係有陣時嗰啲掌機玩玩下會玩唔到啊，即係你撈唔到啲遊戲啊等等。但係我又相信唔係，因為我睇到晒張卡入邊係點啦，我攞嗰部電腦去睇張卡又冇問題啦，咁所以應該係嗰個系統撞咗。咁我去華強北揾新歌或者揾其他鋪頭幫手啦。咁呢個會之後再出翻條片俾大家嘅。另外想講講咧就係關於話插 SIM 卡呢樣嘢咧，其實仲有一部比佢更加早嘅一部掌機啊，係另外一個牌子啦，即係隔離公司係啦，咁佢嘅有一個咧叫做 XP 啊，係出咗2部嘅，佢個外觀一模一樣，一部叫 XP， 一部叫 XP Plus 嘅嚇。咁呢2部機咧都係屬於可以插到呢一個 SIM 卡嘅，而且佢打到電話添嘅，仲有個視像鏡頭嘅。啊，不過實際上有冇人用咧，我真係唔知啦。咁嗰部機咧個手感都 OK 嘅，同埋佢有個獨特嘅設計啊。右手邊嗰度咧，佢可以掹到出嚟嘅，啊，即係佢呢個有少少 Child Switch 咁嘅，掹出嚟跟係啦。咁啊，下次有機會再同大家講講啦。咁啊，呢部機咧就我覺得我二手買翻嚟係算幾抵嘅嚇，就算今時今日睇翻。佢個性能雖然話係天璣1200，但係有時兼容性嘅好難講啊！即係我而家啲平板夠勁過佢啦，但係你兼容落去個 V 嗰度都出現嗰啲畫面嘅缺失，咁其實就唔 OK 啦嚇。好似呢部咁，其實已經係去到頭先現代戰爭3都玩到，其實應該相信好多都玩到嘅嚇。但係我就唔喺你面前試方丈啲遊戲咁解嘅啫嚇。咁你有需要嘅話，我可以試完之後咧，喺呢條片嘅最後補充翻個旁白，就話俾你知我試咗1-2隻遊戲，跟住話俾你知 OK 都得嘅。啊，大致上咧，今集嘅分享咧就嚟到呢一度啦。咁啊，關於呢部機嘅一啲規格啊等等咧，我亦都會打喺個畫面上面嘅。啊，大致上分享到呢度啦。